我咧自己本身咧就係做翻譯嘅。有冇同學係想將來做翻譯㗎？可能你諗緊係嘛？翻譯做啲咩咧？如果而家我想你咧幫手翻譯咧乜乜，或者翻譯一部漫畫，你會遇到咩難度咧？咩困難咧？俾個例子，媽媽咧有首歌仔咧都幾多人識唱嘅，就係唔得唔得，點算啊？跟住咧點樣將隻雞變做鴨？冇錯啦。好啦，將佢譯咗，我唔使譯英文啦，我譯普通話啦，即係書面語，點譯啊？唔得唔得，點算啊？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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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點算啊？怎麼辦？跟住咧點樣將隻雞變做鴨 ？How to？咁犀利嘅嚇？怎麼辦？那隻雞變成鴨係咪啊？好啦，但係如果係咁咧，你就完全失去咗原著咧嗰個味道啦。佢個唔得同最後嘅變成鴨係有關嘅，因為個得其實係 duck，D-U-C-K duck，得唔得啊？咁所以你點譯咧？哇，好有難度係嘛？所以咧呢個交俾你哋啦。咁咧嗱，跟住你哋睇嘅時候咧，我希望你哋發掘更加多有趣嘅事情。頭先同學都已經試過啦，原來咧有好多櫃桶啊，有好多咁嘅拉閘啊，可以拉出嚟嘅。咁你哋應該咧慢慢自己去睇，好唔好啊？咁我咧個講解咧就到呢度為止啦。